Hello，大家好，嗱又係我江大威星啊嗱，大家睇個景都知道喺邊度啊，冇錯，又係熟悉嘅錦繡山河啦，江大啊嗱，春暖花開之時，依家咧就3月份嘅嗱，我哋山河喺3月份咧，有一個好靚嘅景嘅嗱，大家見到啦，係咪先？綠意悠悠啊！嗱喺咁嘅環境之下，3月底下咧，其實每一日瞓醒都係吸收大自然嘅負離子嘅饋贈啊！嗱，同大家即係彙報下我哋嗰日咁嘅山河嘅漁貨先啦。其實貨量就唔多嘅啫。洋房嘅話，洋房嘅話仲有係6到7套左右嘅啫。公寓嘅話就多少少，有15套到嘅。就點解我哋近期就都係冇爽片爽物？又點解？因為貨量真係唔多啦。今日咧就去帶大家咧就去睇3套嘅，帶3套靚貨俾大家嘅。嗱，都係同大家重溫翻我哋嘅。交通先啦，首先咧，我哋江夏九號山河咧嘅距離高鐵站咧，直線距離咧就係1公里嘅啫，步行都係12分鐘就可以去到高鐵站啦。而家咧，我哋高鐵站咧就有一個好方便嘅，就告別咗以往嗰個日曬雨淋嘅。點方便咧？直接可以坐的士坐滴滴可以直接落到下邊候車區，就全程咧就唔需要日曬雨淋啦，直接可以上去坐到高鐵噶啦。而我哋高鐵咧，就2個鐘咧就可以翻到香港西九龍，或者去到深圳北嘅，總共有2條嗰個線路嘅。咁我哋就十分之方便嘅，每日嘅班次咧就有超20班次嘅，就往返雲浮香港一日遊都冇問題嘅。同埋講翻交通咧，再講下我哋嘅醫療配套先。首先我哋喺山河往翻我哋舊城區嘅話，就15分鐘就可以翻我哋舊城區嘅人民醫院嘅，十分之方便嘅一個3甲醫院。而我哋新區同樣一個中醫院嘅，為我哋嘅保駕護航嘅，同樣係24小時嘅，有急診嘅，只需要開車過去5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生活配套方面咧，仲有我哋嘅係蜜酒街啦，有朗大嘅生鮮超市啦，遠少少去到我哋河口街啦。包括如果你唔想去到出邊咧，就可以翻我哋小區樓下，係啦，有士多嘅，就直接上網搜嗰個簽問嗰個小程序，即係類似於我哋以前嘅美團啦，就可以足不出戶。你即係今晚落單10點半前落單，我要聽日食咩餸包括嗰條魚都係抽真空嘅，嗰條魚第日翻嚟仲識游水嘅。啲蔬果都係隔日就可以到達㗎，就落我哋11步過少少嘅物業嗰度，隔離間士多就可以領取㗎啦，就上簽問嗰個小程序。依家就重溫翻一個交通啦，一個醫療啦，一個配套方面嘅。咁詳細咧就可以睇翻往時啲片，就都有介紹啦。而家我就睇下正前方先，我哋嘅小型係個公寓雖然佢叫做公寓但係佢係70年產權，民用水電嘅，係啦，民水民電。隔離嗰個咧就係我哋嘅寫字樓搭配嘅你可以見到嗰個入住率今日就係豔陽高照十分之好，嗰個入住率超高嘅，超咗80%嘅啦，係啦。我哋就今日先過去睇下個靚公寓先。而家上到嚟我哋10樓，10樓第一套單位咧就1002今日呢套單位又好筍喎，筍到邊度咧？12萬出頭就可以擁有到。先入嚟睇下先即見即所得好似啲吊櫃洗手盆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包括廁所。鏡櫃、淋浴浴座廁，包括啲淋浴設施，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呢啲都係交標，通晒電通晒水噶啦。出翻嚟咧，係啦，個開關都有去達到3.3米嘅。佢仲配備咗個多媒體嘅音箱啦，可視器啦。呢邊咧就可以放得到一張1.8米嘅大床。呢邊咧就係電視櫃啦，呢個位置咧就冰箱啦，3元冰箱啦，係啦。以往我哋可以揾威盛攞翻視頻嘅，有業主係咁樣裝修過嘅，有個效果圖。咁靚嘅嗰個戶型咧，出邊仲有帶個獨立嘅收陽台，係個獨立收陽台啦，包括洗衣機位置預留咗。呢個景咧係咪好虛揚？睇山景嘅，一覽眾山小。空氣環境絕對冇得彈嘅，每日瞓醒呼吸嘅每一啖空氣都係負離子精神。咁靚個單位咧，只需要12萬出頭就可以擁有到啦，70年產權，
民用水電換句話而知，冇話喺香港你喺大陸每日飲少一杯咖啡個銀紙就可以擁有到佢啦。咁係咪好筍先？同樣佢係支持按揭嘅喎，即係首期俾30%，咁你3萬蚊出頭就可以上車啦。今日就介紹咗第一套靚單位，依家就過隔離介紹埋第二套靚單位。而家過嚟到我哋嘅第二套靚單位咧，就係屬於一套54方嘅邊位嚟嘅喎，1001嘅，入嚟睇下先。邊位嘅好處係咩咧？哇，即係正到點講正可以感受到個太陽，係咪先有明窗效果係唔同，佢嘅太陽可以照射到入嚟嘅，呢個係邊位嘅好處啦。呢個咧就廚房位置，呢個就廚房位置啦。呢個係冰箱位嘅，櫥櫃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同樣，如果你驚佢個油煙咧，你就可以呢度整一個軌道式，軌道式包圍咗佢，咁就 OK 噶啦。呢個千零兩千蚊可以搞掂噶啦。廚房隔離咧就衞生間啦，同樣佢係帶有明窗嘅喎。呢個邊位好處？帶明窗有太陽可以照射到入嚟嘅，係啦。出翻嚟嘅話就廳啦，廳咧佢係同一般尋常嘅90方嘅直廳係冇咩區別嘅，空間係絕對夠人嘅，你住到2人3人都冇問題啊。呢邊係餐廳啦，餐廳就可以整個4人枱，絕對係好舒適嘅。客廳就放電視櫃，嗰個大陽枱，呢個大陽枱係比34方大好多嘅。同樣係望遠方個山景咁呢度咁整翻個茶枱，或者飲下咖啡，係啦，係咪好舒服先到嘛？或者飲下啤酒都好舒服嘅晚上買嗰個山景。再嚟我哋參觀翻個房間先。房間個空間咧就擺翻張1.8米嘅大床都冇問題嘅。同樣你買翻同樣高度嘅，咁你又用翻嗰個飄窗嘅位置飄窗同樣係有60公分嘅，用埋嗰個位置係啦。好似呢一套咁靚嘅單位大家估下幾多錢？唔需要22萬，唔需要21萬，20萬出頭就可以擁有到。同樣係70年產權，同埋民用水電嘅，支持按揭，首期5萬蚊到，咁就輕鬆上車啦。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私信威勝，或者可以直接過嚟高鐵站約威勝時間，到時過高鐵站接大家都冇問題，過嚟實地考察都 OK 嘅。最緊要提前講得噶啦。今日就介紹到2套好靚嘅單位啦。我係江大威勝，我哋下期再見。